幫我哋一齊派單張啊，做選民登記嘅。好啦，喂，報陣啦，大家唔好客氣啦，我哋影張相又要俾客㗎啦。唔好客氣啦，大家企埋，啲後生啊，踎低前面啊，影唔晒啊，驚啊！幾百幾百。矮嗰啲自認踎低，唔該，矮嗰啲踎低。我哋最後生啊！佢揸機。係啦，矮嗰啲踎低嚟嘅，所以唔好啦。後生嘅前面。你企埋去啊！我影完先，自己揾食嘅話，係啦，各位行過嘅朋友，我哋做緊咧係香港人黨嘅選民登記人，咁啊，如果未登記嘅選民咧。仲可以埋嚟，我哋有啲義工咧可以幫大家登記做選民嘅職場，或者咧係攞選民登記嘅表格，喺5月16號之前咧抌落郵箱，填完洗列郵去抌個郵筒就得㗎啦。咁下一站我哋向新界東出發啦，都係入沙田火車站嘅，希望呢一站比一站嘅成績咧比較好。咩先大？睇㗎啦，唔識咁。唔係抌放大㗎啦，抌上網上放大。OK。